食生冷嘢咧就一定唔好噶啦。咁如果生完餵緊奶嘅時候食生冷嘢，係咪更加差咧？會唔會導致到退奶回奶咧？其實醫師咧喺生完之後咧3個禮拜都叫過一次魚生嘅外賣。嗰次食完壽司咧有冇啲咩不適咧？其實就冇嘅，亦都冇話因此而多咗奶又或者少咗奶。所以咧醫師就覺得其實咧如果你嘅身體本身都係好平和啦，又冇話特別好怕凍嘅話咧，偶一為之食下呢啲生冷嘢咧都不為過嘅。尤其是喺嗰段時間咧，其實奶奶啊、媽咪啊同埋啲陪月嘅阿姨咧，其實都 keep 住餵養你好多一啲有營養而且係啱嗰段時間食嘅補品，咁所以變咗你嘅身體咧，其實反而仲好啲添。咁喺個身體咧都唔錯嘅情況底下，偶然食少少嘅生冷嘢咧，其實都冇問題嘅。咁當然我又唔係話鼓吹大家可以係咁食生冷嘢啦。咁點解咧又有啲人咧食完呢一啲生冷嘢之後就真係少咗奶咧？其實咧就係因為奶水本身我哋氣血生化出嚟嘅，即係我哋夠氣血咧，咁啲奶水就會多啦。咁點解食咗呢啲生冷嘢之後個氣血會少咗咧？就係因為佢傷害咗我哋脾胃嘅陽氣。陽氣咧就好似我哋身體嘅動力咁，咁個動力少咗，你嘅產出物即係啲氣血咧就會少咗。咁所以氣血少咗，自然咧奶水都會少咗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不嬲都係手腳冰凍啊、好虛寒嘅人咧，咁我就會勸大家就寧願遲下先至食呢一個嘅生冷嘢啦。但係如果你話平時我都係幾身體健康下嘅，又唔怕凍，冇其他嘅唔舒服咧，其實偶一為之食下生冷嘢都 OK 嘅，因為畢竟生完都已經咁辛苦啦。咁有時想食下啲自己想食嘅嘢咧，都係 OK 嘅。